今日我哋一齊探索一下紐西蘭住屋嘅形勢。呢個地方擁有舒適居住嘅夢想，但係現實卻因為生活指數劇增而產生矛盾。喺奧克蘭嘅 apartments 嘅價格可以同加拿大嘅 Montreal、英國嘅 Manchester 同澳洲嘅墨爾本等全球主要城市媲美。然而喺高昂嘅價格之中，好多年輕嘅紐西蘭人仍然喜歡有花園、私人停車場嘅寬敞嘅房屋。佢哋點樣做到呢樣嘢嘅呢？今日我哋深入探討一下，佢哋用咩招數？一個咁吸引人嘅紐西蘭文化，大家一齊嚟揭開佢哋嘅秘密。喂，你喺邊啊？人在冰室。大家好，娜姐喺度。大家好，我係 Alison， 歡迎嚟到人在冰室。喺呢一節開始之前，請大家俾個 like 支持下我哋今日嘅分享。嗱，姐，今日我哋嘅題目係紐西蘭社友文化，即係我哋呢度嘅俗稱 flatting 啊，即係喺紐西蘭呢，平均年齡呢18歲呢啲後生仔呢就會搬出去喎。咁我記得我喺17、18歲左右嘅時候呢，即係大概係大學1年班啊。咁我記得呢，我啲朋友啊，即係好驚訝，佢哋其實原來完全全部都搬晒出嚟住嘅喎，即係好難以置信，因為喺我哋嘅文化當中呢，即係中國人啊嚇，即係冇呢一個習慣嘅喎。咁但係對於呢度嘅紐西蘭嘅年輕人嚟講呢，呢個年齡搬出去住，揾佢哋嘅獨立呢係好正常嘅。咁當中有兩個原因呢，就係好 valid 嘅，就係第一，佢哋負擔唔起自己租一間屋啦。咁第二，亦都唔想自己一個人住，所以就建立咗呢個 flatting 呢個文化。咁以前呢，flatting 係點嚟呢？就係一間嘅 flat 通常都係2間房嘅，好似嗰啲排屋咁樣嘅，又或者獨立但係細嘅，得2間房，有個細廳，有個廁所，就有個廚房。咁啊租呢，就2份分。即係每人一間房，例如同自己個 friend 租啊，夾份租啊，每人一間房，咁就 share 嗰個 cost。咁而家咧喺奧克蘭咧，揾一個2房嘅 flat 嚟租咧，都要600蚊一個禮拜嚇，即係呢度係斷個禮拜計嘅。而租一間屋咧，個 house 啊，就有3間房，大概係要800蚊啦。咁其實嗱，有邊一個18歲唔想自己得到獨立啊，係咪？但係通常18歲嘅時候呢，你係冇乜錢嘅喎，咁所以你就會同人合租啦。咁究竟佢哋係點樣生活嘅呢？咁原來紐西蘭呢，有一種呢個叫做嘅 flatmate 或者叫做 housemate， 又或者叫 flatting 呢個嘅社友文化，即係指幾個陌生人呢住埋一齊共住，咁 share 一個 common area， 例如浴室啊、廚房啊、客廳。咁喺奧克蘭而家要租一間私人嘅房，即係 private room， 即係自己一間房啦。即係可能我有幾個睡房咁啊，大概都要250蚊紐紙一個禮拜，包水電，包呢一個嘅WiFi。咁呢個已經係最平嘅一個方式，係可以得到一個比較即係獨立啲，唔使靠屋企咁樣嘅方法啦。咁如果你係學生嘅話，你讀緊大學，你應該都係有資格領取呢一個嘅學生津貼。如果你係 citizen 嘅話，咁但係你每週呢都係收到呢一個嘅津貼，大概200蚊，但係其實都唔夠你去交房租咯。咁全職返工嘅人呢，就應該冇問題啦，就250蚊負擔得起。咁如果你係讀緊書、讀緊大學嘅，通常都會係一邊兼職一邊返學。咁雖然呢啲咁樣嘅津貼咧，都係來自呢個紐西蘭嘅納稅人，但係 at the same time 我都覺得有一個 angle， 我覺得都係我係好佩服佢哋嘅勇氣啦，同埋膽量，因為中國人真係冇乜膽量，話隻抽隻咁樣就咁搬出去，係咪先？你憑咩啊？咁佢哋可以自己靠自己啦，去獨立咁樣去探索自己嘅人生啦，佢嘅生活就唔係話
冇話翻屋企攞錢攤大手板嗰啲咁樣嘅 culture 咯。咁呢一個我覺得係紐西蘭嘅文化同埋中國人嘅文化一個好大嘅差異。咁嗱姐，咁喺呢一個澳洲咧，舍友文化即係呢個 housemate 呢個文化，其實應該好受歡迎嘅。咁喺咩地方你覺得喺好特別都要你要講一講，即係你覺得都係好驚訝咁樣嘅咧？咁其實咧，我覺得呢樣嘢咧都係一啲本地嘅人咧，即係比較多啲啦。咁對於中國人或者香港人嚟講咧，咁可能會係少啲嘅。咁你都係住喺屋企啦，你都冇住過呢啲咁樣嘅租屋噶啦，係咪？冇啊，我冇諗過啊，係啊。係啊，係啊，咁其實真係本地嘅學生啊，或者係外國嚟去即係嚟讀書嘅人咧，咁先至會有咁嘅機會咧去租呢啲咁嘅宿舍嘅地方。其實我之前咧都有講過嘅，咁我話我響紐西蘭讀書嘅時候咧，其實都係住一啲類似宿舍嘅地方，但係佢就唔係一間宿舍嚟嘅，佢係其實係一間屋嚟嘅。咁佢都係有2層樓咁樣樣啦。咁上層咧就係有4-5間房，咁就係俾一啲唔同年紀啊，或者係都係喺香港嚟嘅學生去居住，咁有男有女，咁其實每人一間房，或者係兩個女仔 share 一間房咁樣樣，或者係2兄弟咁又 share 一間房，咁全部都係喺香港過嚟嘅。咁有個男人同埋有個婆婆咧，就負責我哋嘅起居飲食啦。咁其實都係好似 roommate 咁樣樣。大家去到先至知道，有咩人喺嗰間屋入邊啊？有幾多個男幾多個女啊？咁其實大家都係讀同一間學校嘅，咁當然係即係我哋嗰陣時個男校同個女校咁係分開嘅。咁去到你先知道，呢個就係你嘅roommate 啦咁樣樣。咁我記得我嗰陣時嘅 roommate 咧，咁其實都係一個大姐姐嚟嘅。咁佢就讀緊中七啦，咁我去到就讀中五咁樣樣咯。咁其實有個唔同就係話，我哋會一齊出去玩咯，同埋一齊去間屋度食飯啊咁樣樣啦。因為我哋全部都係香港嚟噶嘛，咁有少少同本地嘅 roommate 嗰啲嗰個 style 有啲唔同，就係話佢本地嘅可能係2個朋友自己租，咁你亦都係各有各嘅朋友，各有各自己出去玩或者翻屋企，但係我哋就全部都係堆喺嗰間屋度，因為我哋喺出邊係唔識任何人嘅。咁可能後尾你讀書耐咗咧，你先至會識多啲朋友同學，你先至會比較有多少少自己嘅生活咯喺出邊咁樣樣。咁可能大家會比較即係外面嗰啲就會比較獨立啲啦。咁佢哋又即係我哋嗰陣時就冇屋企人喺度，全部都係香港嘅。咁而佢哋依度本地人，佢哋就有自己嘅屋企人喺度，同埋佢哋有自己嘅朋友咯。咁唔同嘅情況就有少少唔同咯。係啊，咁18歲其實搬出嚟喺香港咧，就真係好難發生嘅。係啊，咁出咗嚟做嘢嘅機會咧就會大啲咯。不過都要睇下你自己嘅能力可唔可以負擔得到啦，就係咁樣。係，即係你嗰個居住形式其實係即係一個宿舍嚟嘅，係寄宿啊。而有好多嘢起居飲食啊、清潔咧，都係有人搞掂埋。但係如果呢度嘅鬼嚟講，佢哋嘅文化就唔係，佢哋要 take turns， 佢哋要例如星期一咧，阿茂整煮埋飯，即係要做家務嘅，咁變咗你哋寄宿嗰啲應該就唔使嘅。係啊，咁同埋咧，佢有好多，因為其實紐西蘭都好大。如果佢去上 Auckland 讀大學嘅話，佢哋屋企人可能係揸好多個鐘頭啫。唔知個埠仔啊，好遠好遠嘅，即係都會咯，好似美國一樣咁啫嘛。係啊，即係要揸好耐車先至去到個大學，所以屋企人都未必係喺身邊咯。咁其實咧，我哋講翻頭先話250蚊。而家可以租間房，咁其實唔一定要係嚟讀書嘅，或者你係想嚟呢一個嘅旅遊工作又得，即係大概你嘅最坐底嘅消費都係要250蚊一週嚇，咁即係大概都係4000零蚊港紙一個月咧，你可以租到間房。咁如果你搞得掂嘅話，咦，即係可以嚟
紐西蘭諗下揾下嘢做，覺得睇呢個地方適唔適合你都仲得咁樣咯。咁嗱，今日我哋咧講呢一個嘅 flatting 嘅culture 嘅講咁多先。如果中意我哋廣播，記住 like and subscribe。我哋下次再見，唔該晒你娜姐，好，拜拜。拜拜。